係，不如又睇下啲 Chinese 啦，係啦，呢啲butyl groups 喎，啲做 attach group 係啦，全部都係4個 carbon 組成嗰啲 attach group。我睇下 name 呢啲Chinese 先。嗱，總共有5個啊，有5個呢啲唔同嘅 butyl groups 啦。好，第一個啊，第一個先。OK，呢個 N-butyl 係啦，即係最篤係嘛，最 terminal 咧，做一個 attach group C1 啦，係啦，即係呢度啦，呢個4個 carbon 啊嘛，呢度總共4個 carbon 啊，係啦，係啦 attach 到呢個body 啦。係啦，咁 N-butyl 喎，睇中文先 N-butyl。嗱，butyl 即係4個 carbon 啦，中文係咩啊？丁啊嘛，即係甲乙丙丁，即係有4個 carbon 啦。咁呢個叫咩咧？原來叫做正喎，正丁啊，正丁係啦。如果係一個 attach group 咧，就基字啊嘛，係啦，正丁基咁嘛，即係 L 即係 AYL 嗰個啦，係啦，正丁係啦，基啊，基即係個 attach group 係啦，基正丁基。OK，第二個咯喎，Z-butyl 係啦，secondary 咁咯，Z。好啦，咁啊，即係呢個做，即係喺第二個 carbon 係咪？呢個 number two 嘛，喺個 one 做一個 attachment 喎，喺個做 attachment 係啦。咁啊點樣叫咧？中文都係丁字㗎啦，睇下點樣寫先。哦，原來咧睇資料咧就叫做重喎，重丁喎，係啦，重丁基啊，重丁基係啦。睇中文又重咧，呢個重咧即係代表係即係喺裏邊咁啦，係啊，即係in between。係啦，即係第二個卡，第二排第二都係叫重啊，或者裏邊嗰啲啦。係啦，即係可能夏天嘅仲夏啊嘛，仲夏即係夏天嘅夏天嘅再夏天咁啦，係啦，即係裏邊咁嘛，再 within 咁啦，within 係啦。好，第三個咯喎，iso 係啦，isobutyl 係啦，係啦，應該學過，以前講過啊，isomer咁啊，isomer 即係 iso 啦，iso 即係二字啊，係啦，二丁啊，二丁基。二丁基 iso，OK，terbutyl 啦，terbutyl 係啊，terbutyl 啦，係啦，其實好耐之前都有個 video 講過㗎，呢啲咁嘅terbutyl group 喺個 title 用中文寫過嘅，係啦，大家好留意，好似係咪好似呢三個 group 就好似係咪縮埋喺中間咁啊，一個 sphere 咁咯，係啦，所以佢叫做縮喎，縮縮縮丁基啊，縮丁基。係啦，即係咁樣譯出嚟啦，即係縮埋。OK，咁啊，轉下一個啦，cycle 啦，係一個 wing 咁啦，cycle butyl 係啦，咁啊環丁基啦，環基係啦，環丁基。OK，咁係呢5個啦，呢唔同嘅 butyl groups。OK，好啊，繼續。我又翻啲 naming 啦，係啦，咁啊試下name 咗英文先，然後再 name 埋個中文睇得唔得？好，嗱呢個全部都係啲 alkane 嗰啲嚟嘅喎，即係唔同嘅 branch groups 喺度啦。好，首先identify 一個 parent chain 先，好睇下邊個係 parent chain 最 longest 嗰條，係應該條啦，係啦，this one 就係個 longest 啦。咁睇翻啲 attach groups 喎，睇下邊有啲 attach groups，咁用第顏色先。嗱呢個係咪好明顯一個大嘅 attach group 咯？啊 terbutyl 啊嘛，係個 methyl group 咯，呢個係 methyl group 嚟啊。係個 ethyl 喎，係咪啊 ethyl？哦 label 翻先，嗱呢個 ethyl 啦，係啦，呢個係terbutyl，我簡寫 T 啊 terbutyl。好，咁呢啲係methyl 啦，methyl 係啦，咁啊大家記得，如果 name 呢啲 attach groups 係根據個 alphabetical order 啦，即係應該係第一個應該係呢個喎，butyl 先喎，跟住 ethyl 啦，跟住先到 methyl 喎咁樣 name 即係 order 啦。
咁要係幾多個 carbon 喺個 parent chain？係啦，1、2、3、4、5、6、7、8，應該10個喎，10個係 decane 啊，10個係10個 decane。咁 name 嗰啲 attach group 先，第一個 terbutal 喺 position 幾多咧？係啦，邊個係 one 咧？應該係啦，似乎呢個一係咪？呢度分 two 係啦，咁樣數咧就應該係細啲 number 嘅，可以數到。咁應該係3、4、5、6嚟㗎，應該係6嚟嘅。好，我哋 name 6先，6 terbutal 啊，我用簡單啲啦 ter 啦 ，T 字頭啊 T terbutal 係啦，跟住到第二個 ethyl 喎 ethyl 應該係 position 4喎4嚟啊，係啦4 ethyl 係啦，跟住到methyl 喎，有2個 methyl groups 係啦，咁啊4應該5、6啦，5、6啦，5、6係啦，大 methyl 啦，大 methyl 係啦，最後到 parent chain 啦，10個啊10個係啦，10個 decane 啊，係啦，英文就咁叫啦，我中文喎，哇，中文照寫翻6啦，縮丁機啊，縮丁機，哇，好多字寫喎，縮丁機啊，縮丁機，哇，好多筆畫，跟住4個 ethyl 咧 ，ethyl 乙喎，乙基喎，乙基啊，乙基，好啦，到5、6啦，嗱，大係點樣講咧？大中文2個啊 ，two 二甲基啊，二甲基。好啦，最後啦，decane，大家咧 decane 10係咩啊？上次都講過嘅，貴字咯，貴字係啦，貴字係啦，貴字啊，睇下先，貴字係啦，貴丸啊，貴丸係啦，10個係啦，就係咁啦，個中文係咁寫嘅。好啊，OK，希望大家中意啲 translation。OK，thank you，bye。